設乜鳩立愛護動物協會啫？咁撚多流浪狗香港，呢啲狗應該拎去人道毀滅先啱㗎，而唔應該要收養嗰啲狗，唔應該要將嗰啲狗拎去愛護動物協會度監管，而俾啲對狗有興趣嘅人領養佢哋，係唔應該㗎。而貓就唔同，貓就好受人歡迎，我好希望養狗嘅人可以過嚟養貓，而將嗰啲狗拋棄佢哋，又或者將佢炸咗嚟食都得。唉，啲狗太撚多缺點啦，真係。第一，又唔識去個動物嘅兜度屙屎，就冇啦啦隨地屙屎啦，趁主人唔留意嘅時候。第二就係、無撚啦啦吠佢老母啊！哇哇，我撚鳩啊都。第三，如果佢哋發生咗啲令到佢哋唔滿意嘅嘢，就要用個爪嚟刮主人，就係咁啦。我諗呢啲狗咧，佢哋咩都唔識做咯，淨係識食啊，淨係識吠啊，淨係識周街屙屎咁樣啊，搞到條街好撚臭。尤其係嗰啲臘腸狗都惡撚鳩嘅，我都冇望住佢啦。之前我喺個街度，佢就冇啦啦望住我，仲要向我吠，都惡撚鳩嘅。唉，都唔撚知道點解狗要係俾愛護動物協會嚟搞事。嗰啲流浪狗應該要將佢哋人道毀滅，將佢哋炸撚咗，佢哋喺市面上度賣呢啲狗啊嘛，應該狗肉啊嘛，賣嗰啲狗肉啊嘛，應該，而唔應該要發現到佢哋就即刻拎佢哋喺愛護動物協會度監管住佢哋，係唔應該嘅。反而要將嗰啲狗啊、狗嘅類別，將佢哋人道毀滅，將佢哋炸撚咗佢哋嚟食。我希望你哋各位嘅市民可以撐我，呢個咁嘅諗法，向政府抗議點解狗唔可以成為我哋人類其中一個食物嘅一部分？點解狗唔可以係我哋人類可以食到嘅嘢？點解狗唔可以拎去賣？就係咁樣啦。如果一啲撐我嘅人對於我嘅諗法係啱嘅，咁你哋就正評我啦，我都好希望有更加多人支持我啦。同埋我好希望嗰個炸龜人士佢自從 send 咗嗰段炸龜片之後，我就好滿意佢嘅做法。我仲更加要激勵佢，鼓勵佢炸埋狗，將一隻狗用個鑊嚟炸撚鳩佢。用個菜刀切撚鳩佢啲腸肉，切撚咗佢個狗腿，切撚咗佢個身體裏面嘅器官，就係咁樣啦。只要佢咁樣成功做到嘅話，我哋一定封佢為法輪將士、法輪食品將士。佢做到呢個位之後，就已經係我哋嘅一部分啦。咁我都好希望第日狗可以經政府批准之後，經施政報告批准之後，就可以成為我哋人類嘅食物嘅一部分啦，成為我哋香港人嘅一部分啦，可以。而就唔應該要養佢哋，應該要將佢哋成為我哋嘅食物嘅一部分，就係咁樣啦。希望大家人都可以撐我啦。咁係咁多。